小儀聽唔聽到？返去啦。Hello， 薩迪卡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今日我就嚟到蝴蝶山呢度做一件有意義嘅嘢，因為我喺網上面睇到呢度有人失蹤，想嘗試嚟睇下會唔會有少少嘅線索或者係細節大家冇留意嘅。不管結果怎樣啦，其實都唔係咁開心噶啦。沿路就多咗好多指示啦，同我細個唔同啊。感覺上就唔會容易行錯路。咁我啱啱呢度見到有個分岔路啦，有個亭，行咗大概1分鐘到啦。前邊就繼續係一啲樹木嘅位置。哇！第一次上嚟呢度，相比我細個嘅時候呢，靚好多。細個都唔見有呢啲地方，幾有書卷味道啊！整到。再講多次，因為冇大字拍棍，如果個畫面真係唔靚嘅話，就敬請觀眾見諒啦。啱就沿路折返嘅時候呢，見到有一條唔係咁顯眼嘅石路，我哋而家就行入去裏面睇睇。哦，原來都係去翻我頭先嗰個亭度。我哋翻返嚟呢個分岔嘅路口，繼續向上邊進發。咁呢個呢，係佢先生喺呢2日之內用翻佢嘅舊文章嚟回應翻人哋。咁再補充翻點啦，佢係着住呢個嘅紅色嘅長袖衫、黑色嘅長褲、黃色嘅運動鞋啊！依家呢，行呢一段去望一望先，我哋呢度有個亭，我哋上去望一望先。我哋啱啱行過咗個亭嘅後邊，我見到呢度有個若隱若現嘅小徑。哦，呢度係先人休息嘅地方。好啦，你哋休息下啦，我行先繼續。好。咁依家我行翻出嚟，有3段路，一條就係直路啦。咁呢個就應該係上石級嘅位置啦，就 Johnny 以前細個成日同爸爸去行嘅路。咁呢2條路呢，我就冇咩印象。我哋行入去呢度睇，沿路呢度一直都係啲先人嘅墓地嚟嘅。因為呢，我以前呢成日喺呢個山行山，我細個都有個動作做嘅，而家都做翻先。等呢個山都認得我翻嚟，攞翻我條鏈出嚟。而家係左手邊嗰段路，越嚟越接近水聲啊！唔知觀眾嘅你聽唔聽到？可能有機會想當年 Johnny 細個嘅時候，就喺呢度攞山水啦。而家就開始進入咗石級嘅路程。依家經過咗第一個亭，我哋而家就向上面進發。第二個亭距離第一個亭差唔多5分鐘之內啦。大概慢行10分鐘啦。中間嗰段嘅石級嚟到呢度有2個分岔路口，我哋行右手邊入去睇睇。OK， 原來呢個係個觀賞亭位置啊。Johnny 細個未見到有呢個嘅亭嘅，佢係行入去篤篤個位置度睇睇。嗱，呢度嘅景觀係好開揚。哎呀，呢度有幅幾靚嘅畫，但係俾啲樹遮住咗。哇，呢度仲整咗個公園仔喎，我細個唔見有呢啲嘢。都幾好啊！依家變成一個幾唔錯嘅休息嘅地方。呢段就係正路啦。呢段我哋望一望係咩先？如果危險嘅就折返。小分岔，入去睇睇。好，繼續向上面出發，就嚟翻一條嘅正路。哇！啱啱行翻出嚟呢，佢而家呢度啲書卷味好重下。可能蝴蝶山差唔多到尾聲咯，因為我嚟到呢個指示牌。咁我啱啱講嘅大刀印呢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大刀印嗰邊嘅搜索就留翻俾啲專業嘅人士搜索。咁因為我睇翻佢個留言呢，就講佢嘅老婆就去到個道字嗰個位置，通常就會。咁我哋就行多一段，就喺道嘅位置嘅標誌折返。OK， 沿住大刀印嗰邊呢，大概2-3分鐘呢，就到呢個嘅蝴蝶山嘅標高處啦。咁呢個位呢，日落日出都打卡嘅，可能有機會呢度跌咗落去都唔出奇啊！依家咧試咗一輪嘅嘗試，你睇到個風咧有啲大啊！呢度咧整一整個嘅小總結先。啱啱我飛咗大概距離懸崖邊
開始計啦，大概200米度啦。我哋再行前少少。哦，依家晏晝12點，係1點33分啊！會唔會嗰個就係個道字呢？冇錯啦，我哋今日嘅目的其實就係嚟呢個啦。咁我哋就講講啦，林小儀啊，就係呢個1.6米啦，瘦嘅，同我哋啱啱嘅資料一樣，紅色衫、黑色長褲、藍色波鞋，咁就已經係喺呢個9月嘅14號失咗蹤噶啦。係咪呢度就係有個道字呢？喂，應該到啦。呢個位置細個 Johnny 都有嚟過，我記得。呢個咁特別嘅畫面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終點位置啦。我覺得佢一定係啲人睇到佢嘅。我覺得佢係碌咗落山。係啊，因為我啱啱沿路咧，我都感覺上就會唔會咧行落去嗰啲崖邊啊，望下啲風景啊，跟住自拍啊，唔小心係啦，一棘咗落去。今日我帶咗大師嚟。帶咗羅庚啊？係啊。介唔介意我？可以。係，但係會唔會？我有水啊！你又冇針啲俾你？會唔會太危險咧？唔會。哦。佢睇住佢行。哦，係啊，因為咁啱我諗住嚟呢個山行咧，我睇到網上邊就見到呢個姐姐唔見咗。我師傅話：我陪你哋行下啦，帶住個羅庚。佢一定要上到呢個位去 check 到㗎喎。係。啊，咁咪佢唞緊氣。我俾啲水你啊！我仲有半支嘅，我係驚。俾你啊！我好高。佢正路唔會有事嘅，因為呢度日日咁多人行咧，一定揾正路，一定。同埋聽講咧。同埋聽講佢有成日嚟行噶嘛，因為咧我嚟之前我有少少資料搜集下咧，去民安隊又成去落個山揾嘅。係，我有睇到啲。有啲好多啲岔路嘅，可能自我失蹤。我哋以佢58歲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可能會有病，就係驚佢都係碌落山。但係就揾唔到人。揾唔到喎。初期嗰陣咧，我喺度傾過幾句咧，就話佢兩個冇嗌交嚟嘅。係咯，但係你無啦啦，我覺得佢行山有事，點會講呢句咧？如果你親人唔見咗啊，之前係真係冇影跡咁失蹤嘅，唔會講。咁而家咧有緣遇到好多人都係嚟揾呢個女士啊，咁希望睇下會唔會有咩蛛絲馬跡啦。可能就係少少注定啊，因為之前我咪一早話過嚟呢度嘅，咁過極都過唔到，又擾擾攘攘之下嚟到今日先過咧，就俾我遇到沿路嘅伙伴一齊去做呢件事。咁就我一個人嘅力量渺小嘅，咁但係有個凝聚力喺度，就可能一嚟安全啲啦，二嚟成件事可能會係望到多少少嘅嘢。就喺我走嘅時候，我仲15、16諗緊好唔好走咧，定還是繼續去幫手咧？就遇到呢件事，而家咧就問緊啲沿途嘅途人啦，睇下行嗰個方向會唔會到達阿師傅心入邊諗嘅位置。睇落去似師傅有少少嘅靈感覺。跟住之後就去嗰個方向度望，因為你啱啱講到呢話佢唔係正常情況嘅狀態唔見呢，我自己都覺得可能有呢個機會，因為我以前細個成日嚟呢度攞山水，咁我而家就企開少少講講而家個情況，交代翻俾大家聽。咁我就係跟起呢條隊嘅尾隊，就一齊睇下可唔可以碰運氣去揾到呢個女士啦。因為其實 Johnny 喺2日之前我都有講過，就係會唔會有機會唔係咁簡單唔見咗呢？即係因為已經其實過程當中有好多嘅搜索嘅人士啦，用唔同嘅裝備去做一個搜索，都點解冇發現呢？ Johnny 其實今日嘅心態都係抱住嚟幫人哋集中翻望一望，會唔會有啲鬼鼠嘅位置係差錯腳嘅？因為 Johnny 嗰個立場都係覺得可能有機會係自拍嘅途中唔小心，咁師傅就喺嗰個位望緊。呢度我都啱啱望咗噶啦，咁我就唔會望，咁就等等啦。你而家望住嗰個棵綠色樹頂嗰度，係啦，嗰堆山仔。你都係要由呢度過翻。原來字裏行間，我聽到阿師傅佢呢就有個目的地噶咯喎。咁我哋都繼續一路跟住尾啦。咁我講嘢盡量冇咁大聲啊，因為我唔想影響
個狀態。我唔知會唔會有呢啲狀態嘅分別。Johnny 習慣成自然啦，攞咗條鏈出嚟咧，久唔久就會咁樣摸一摸條鏈。咁而家我哋就經過咗2嚿石嘅位置，唔知係咪有少少心理負擔同埋壓力？嗰個我感受到嘅氣氛好似少少唔同。我啱啱到咗佢先生講佢老婆平時嘅返航嘅路線，咁如無意外就應該比較接近佢當日行嘅路㗎啦。然之後呢，咁我而家呢度都講啦，因為我唔想影響師傅佢而家就攞咗個羅庚嚟做個觀察啦，我自己用詞啊。呢度呢又分享下啦，啱啱師傅企咗喺出邊就結咗啲手印啊，即係答應咗人哋㗎嘛，我冇應人哋就講翻個情況，咁睇下等間再有乜嘢情況再同大家講一講。啱啱呢又熄咗個鏡頭，佢震咗2句，佢就話呢，可能個女士有機會喺而家我呢個度嘅位置度困咗喺呢度。困咗呢度，俾啲樹遮住咗啦。唔知咪用困喺度個詞語適唔適當？咁就喺呢個範圍嘅師傅覺得就俾啲樹遮住咗。咁而家呢，佢哋就覺得，因為呢個位望唔到啦，我哋就行去下邊嗰段路就望翻上嚟，睇下會唔會有咩發現。所以你啲人未必揾到嗰個位啊。因為 Johnny 呢趟出發點都係想幫人嘅，咁如果聽到嘅就可以俾我望到。啱啱師傅就吩咐大家啦，可以將個焦點就望返去呢邊嘅方向。呢邊嘅方向。如果以上嘅內容令到觀眾反感嘅話呢，就敬請原諒。觀眾去請體諒 Johnny 同埋其他嘅行山人士嘅出發點都係想幫嗰位嘅女士。依家我哋都嘗試喺啲草堆度睇下會唔會突然有發現啊。Johnny 用突然有發現呢個字用去形容俾大家聽。呢個位置呢個景都幾開嘅，但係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呢度跌落去嘅，因為除非係有心跳落去啦，如果唔係都唔會跌到落去。我覺得重申多一點啊，因為 Johnny 個立場我係覺得應該係出咗意外嘅，未必啱啊。咁依家煩人嘅我就落足眼力去觀察啦。師傅就再一次作法去睇下會唔會有啲發現啊，有個小發現啊，擺神像嘅山。哦，係喎。啱啱另外一邊呢，有個道嘅圖案都係擺咗呢啲神像嘅喎。係啊。係啦，咁而家睇到有個位置，呢個地方呢 Johnny 細個都未嚟過，所以我都係第一次見。喺上一個畫面，大家見到用雕刻雕落咗個石頭度上面嘅道字呢個位置，Johnny 細個就有去過嘅，我就有概念記得。呢個就係好多像嘅位置，點解啊？又有少少嘅心理壓力啊！我 feel 到有隻蝴蝶喺我面前好近咁樣飛過。好似頭先喺嗰度落咗去，已經有隻蝴蝶一路追帶住我去行，但係我落唔到嗰度。啱啱呢，原來同行嘅師傅啦，佢都講話，好似有隻蝴蝶想帶佢去一個地方，因為啱啱 Johnny 都有2次有蝴蝶喺我面前好近飛過啦。Johnny 自己都覺得會唔會係想帶我去一啲地方呢？好大風同埋有落雨喎。係，可能有機會。係啦，因為前排我有留意，佢係風好大啊，前排都有落過雨。依家呢，可能我講嘅嘢有機會係斷斷續續啊，因為有時啲突發嘅對話呢，未必俾大家聽到。咁啱啱講到呢，如果真係有咩事，可能已經係
留咗喺度好耐呢，就有機會係有味嘅。咁 Johnny 啱啱都講話呢期係好大風，同埋會有落過雨，可能有啲影響嘅。依家我哋繼續向上山段路進發。嗱，嗰個感覺呢係有少少嘅 Johnny。前段呢個心理壓力有啲大啦，跟住之後好大風，跟住而家呢又突然係好靜。咁因為大家有睇過 Johnny 前段都知啊，我都有講過呢個山我嘅少少靈異嘅經歷俾大家聽嘅。聽到師傅講嘢啦，師傅都幾堅持話係啱啱頭先挺嗰個範圍，就我哋而家都係沿路就一路搜索，然之後就喺個低位望翻個高位睇下嗰邊會唔會望到啲嘢咁樣嘅情況。上水嘅呢邊就繼續向裏邊進發，就嚟到一個分岔路口啦。咁大家都喺度望緊，咁呢段路就係上去嘅位置嚟嘅。而家就行到另外一個嘅分岔位置，又係呢度上去就係大都人，另外嗰邊呢就去返粉嶺車站，即係喺啲隱蔽嘅暗位。OK。哇！啱啱嗰度，哇！爭啲仆，真係跌砌添。我呢都格外小心，啱啱踩到呢啲，哇！跣到阿媽都唔認得。我都望裡面，我哋聽師傅講，嘗試嗌下佢個名睇下，會唔會有反應？因為師傅話佢喺嗰邊嘅位置。咁信不信由你啊，純粹係我自己個人經驗，而家就分享俾大家去睇。我都幫手嗌佢個名啦，林小儀，聽唔聽到啊？好多人揾你啊，係時候噶啦，返去啦。係啊，但係佢話此路不通喎。但係佢話我哋而家呢入咗去一個此路不通嘅位置，但係呢度呢係一個完完整整嘅山路嚟嘅喎。哇！我明白點解啦，啱啱嗰條路超斜超跣，咁而家嚟到一個全部都係先人嘅位置，就向下邊行。哦，咁無緣啦，睇嚟我哋係咯無緣啦啊！我哋去到和合石個位置啦，就盡力啦我哋，因為時候都唔早啦，再唔落山就會天黑晒。咁今日嘅行程就嚟到呢度啦。Johnny 由太陽最曬嘅時候行到依家太陽準備落山啦。希望有緣人揾到佢啦，或者佢就俾人揾到。我用咗大概30分鐘都未落到去山腳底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嗰邊啊？我哋終於到呢個嘅火車站。估唔到呢，嚟到呢個位置一個人都冇，咁啊梗係要影一影啦。我唔知我細個喺粉嶺嘅時候有冇呢條橋呢？但係感覺上都好靚下，幾有特色啊！對 Johnny 嚟講，俾大家望一望個全貌啦，係咪啊？唔錯嘅，幾靚個畫面。咁我係 Johnny，中意我嘅影片，記得訂閱同埋打開小鈴鐺，咁樣就可以睇到我每日嘅更新。如果你係想支持 Johnny 嘅呢，就可以俾一個嘅少少嘅讚我。我 Johnny約定你下部影片再